哇！呢幾日蒙啦翻風真係凍到癲啊，着少件衫都分分鐘飛釘啊！誒，講起飛釘，你知唔知呢個生理反應原來都有佢嘅作用㗎喎？乳頭係愛嚟餵哺母乳就係人都知㗎啦，但係講到乳頭勃起嘅作用，我哋就要追溯翻當我哋仲係初生嬰兒嘅時候啦喎。又嚟到知己知彼嘅環節，大家好，我係詹叔。原來當我哋仲係初生嬰兒嘅時候，我哋嘅視力其實係非常之嘅模糊。喺頭一個月，我哋嘅視力大概只能夠睇到8至到12寸嘅距離，而顏色方面咧，淨係睇到黑白兩隻色嘅啫喎。係要去到大概1歲左右啦，我哋先接近到成人嘅視力嘅。咁雖然睇得唔清楚啫，但係都要揾食㗎。咁初生嬰兒喺咁模糊嘅黑白世界裏邊，要揾食就要靠觸覺啦喎。相信大家都試過夜晚去屙夜尿，要摸黑咁樣去揾燈掣嘅。而小朋友去揾乳頭嘅情況咧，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喎。但係你又幻想一下咯，如果你揾燈掣嘅時候，燈掣同埋埲牆係一樣都係咁 smooth 咁平滑，你根本係冇可能揾得到嘅喎。所以我哋乳頭勃起咧，其實就係方便嬰兒進行哺乳嘅。正所謂啊，我哋燈掣越大，責任就越大 ，BB 就快高長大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哋乳頭勃起嘅 function 啦。哇，仲有一陣新鮮嘅士多啤梨香味，真係想一啖食佢。喂，唔好啊！